又係我無名氏翻嚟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啦。我隔離咧就有個我嘅藝名嚟嘅，其實好多人都知啦，有睇我啲片嘅話。好多人都唔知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講藝名，算都係亂咁揾到㗎。嗱，通常咧啲人咧，啲觀眾不知聰明到啊，阿媽阿爸都唔認得。我哋過嚟都收唔到你啲音喎呢度。咁我哋今日嘅完美生存咧，又要做咩咧？嗱，波士內係最變態嘅，其實人稱變態之王啦。租你啊，仲喺度放粒嘢啦。咩嘢啊？4粒中介水晶。係啊，快啲啊！我哋啲馬嘅。應該我會幫快啲一句啊！ Hello，大家好。Hello，大家好。有問題啊！講咗咁多次，快啲一句啊！我唔知道spawn就 spawn 咗。喂，走咧！我哋今次係要挑戰咩咧？中介龍。Yes, you're right。嗱，今次係挑戰中介龍嘅第2回合啦。好，我哋幾靚仔啊！帶住一對滑上嚟。我係唔會帶嘅。我突然唔係你帶緊啊！我突然之間好想喺度放粒中介水晶啊！跟住再咁爆啊！你夠薑？唔夠薑。喂，走啦！我哋去打啦。嚇！你攞我攞中介我 No。我又推你。講咩啊，僆仔？我哋都係講多啲資源先啦。我哋係要刮石嘅，唔記得咗。因為我哋真係缺一陣。衰啦你大把木頭啊，仲講呢啲。我哋好窮㗎嘛，係咪先？咁你畫完翻嚟同大家見面。我哋又翻嚟啦，我哋已經 OK 㗎啦。喂，上翻嚟好啊，僆仔。我想打你。快走啊！你着翻套甲好唔好啊？好啊。OK，走。其實咧，我想整樣嘢。喂，唔好拎。整個頭盔嚟㗎嘛。唔得。冇褲喎。係啊。做咩啊？我覺得唔會有事啊，唔會有事啊。做咩啊？補翻先。我真係出呢個。快啲啊！我真係出呢個可以將我個鑽石頭盔要。咁我哋又翻嚟啦，喂！就無所謂啊！你行先啊！你有冇攞中介水晶啊？有。冇。喂，我冇啊，我冇。我有啊，我有啊。你唔好拎啊！嗱，唔好放1、2、3。拜拜。佢打10分咧，我要。快啲啦！快啲入去咯！好多人喺度。上次差啲喺度跌咗落街。跌落街。你嘥晒我啲嘢。嗱，唔好過嚟，僆仔。我喺度等你啊！你翻嚟，唔可以拎我啲嘢啊！唔係啊，我係直接跌咗落去，啲嘢冇晒。我知啊。咁我點算啊？你可以拎我啲嘢啦，唉，算啦。我攞呢一個鐵頭盔。你攞晒全封鐵甲啦。你個盔甲喺度驚咩啊？你又知嘅？咦？係咩？係喎，冇事。放翻低。你拎劍咯，或者。我冇劍啊，真係。嗰度咪有一把咯。OK。好啊。有冇稿啊？有。整翻把嚟好啊。喺度鑽石稿。我係唔會俾你㗎，我俾依把你算啦。食物你拎西瓜。你做咩整把力量嘅稿啊？幾時有啊？你拎西瓜。一 set 攞晒。你咪拎。你做咩一嚿啊拎？攞到52嚿先。你拎啊！走啦！你做咩啊？我拎呢個。我哋走啦。即係幾粒 Ender Pearl 有㗎？唔得。俾你打。咁我哋又翻嚟啦。
我哋繼續。Ender Man喎，你跌死咗！我望住，跟住佢好嬲我啦，跟住咧，跟住佢自己跌咗。喂，好恐怖！耷低頭記住。我唔得低頭。喂，咁多經驗值嘅俾啲我哋。我都兩呢咗僆仔。我一呢都冇喎，waste 又白痴啊！我整咗啦，整咗。喂！好嬲喎Ender Man，好啊，你唔好攞啊！我起緊啊！你係咪想死啊？點解我可以咁勇猛嘅？點解？唔係，你已經封住咗呢度啦。我好唔鋸佢哋啊！我想懟冧佢啊！喂，我打先喎呢隻。喂，佢唔跌喎！我至少有一粒，即係而家復到啦。喂，唔得啊！我知嘅。復活我哋翻唔到去㗎。點算咧？一齊殺啊！一齊殺一隻之後 Ender Pearl 嚟嘅，好唔好？好啊。我懟冧佢先。我喺呢度望住其中一隻都得嘅。拉超機啊！本來有10字咧，佢。我打緊啊！我哋要。我打先㗎好似。我一望住佢就勁嬲我啊！會。我即係佢打中咗我啊！佢打你㗎。喂，我用無限箭喎！用箭都唔得嘅。好鋸啊！係喎，我冇弓喎，點算？我有啊，你要唔要啊？我冇箭喎，點算？咁你嚟。我要弓，我要箭。好唔鋸啊！好啦，個中間龍時間到。喂，買啊！喂 Ender 咪揾我尋仇。我揾你尋仇啊！我路打中你。sorry，我因住打中你啊！哇，嚇死我啊！做咩你？哇，恐怖啊！俾人尋仇啊！喂，早晨。早晨，咦，我見到你喺下面喎。我都藏喺下面啊嘛。咁我哋又又翻嚟啦，走啦！我哋又嚟玩中介，因為我哋今次準備陣容咧非常之強力嘅。冇用嘅我哋。我哋係最渣嘅。仲想係想打翻條中介龍機嘅死咗。喂，冷靜！又係要話要打中介龍機。我冇啊，我就係為中介打啲 Enderman 啫喎。喂，你頭先自己話要打中介龍㗎，我真係放啦。喂，冇啦！我嘢都攞埋嚟啦。靚仔，你打夠未啊？串我，好賊啊！喂，復活中介龍先。擺真嘅真係復活啦。死咗咪最多入嚟攞翻啲嘢再打咯。係咪冇得翻現實㗎？係啊，不過你要打死咗佢至可以咯。喂，咁唔好抱住，我上翻去先，我走先。喂，冇血咯，我走唔到，走唔到啊，冇血啊！喂，唔好啦！好啦。喂，唔好啊，真係。真係好咧！我哋派咗咁多場，我哋都未打過中介龍。呢次真係要打啦，不過冇一機又到嘅。啤！如果我唔小心翻咗去現世嘅話咧，唔好怪我。你夠薑？我夠薑㗎。喂，你真係報咗啊？係啊。咁點啊？依家？打咯。你打喎。打你都要打喎。我食花生㗎喎。你有功你射嗰啲中介水晶啦。有陣先啦，得閒再講。得閒再講，你唔好翻去住啊！殺鬼死你翻到去。啊！你喎，我都未翻嚟，好似你翻咗啫喎。唔係啊，我準備打㗎啦。喂，最後一粒嘞喎。唔好放住，我過嚟幫你放，你俾我啊。梗係唔好啦。喂，梗係啊，我放啊。你都唔知要放喺邊，雖然已經揭露晒要放喺邊。喂，你想點啊？你想翻去啊？唔係啊。我俾粒嘢你啊！我成功翻到去啦！大家，我成功翻到去啦！阿樂你邊啊？打中介龍。我。燒春。喂，點啊？我嚟求救。喂，中介係咪唔怕水㗎？梗
梗係怕啦。哦，咁會死梗啦我。死啦！ 3個水桶，我死啦！我走先啊！拜拜！我走先，我走先，我走先。 3個水桶。死啦！死啦！死啦！喂，唔好死喎，僆仔。一格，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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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格血，半格血，死咗，耶！妖，咁我咪一齊執啊！你執翻我啲嘢先啦。我唔執啊，一齊入去啦，俾個水桶你啊！好啊，好驚啊！嗱，拎住拎住，你唔使執其他嘢先。水桶啊走啊！我哋用排水吧，你班仆街又唔使。攞翻我啲嘢啊！你哋竟然咁樣殺咗我！一齊，好。卡卡面。我哋準備死亡啦喎！咪啫。好，我哋又翻嚟啦，咁我哋終於打完中介龍，我哋係即刻死咗嘅。翻返去演場直播。街邊有張床添。我知係啊。喂，做咩啊？你 Enderman 打緊。我有冇搞錯？有冇帶金蘋果？食緊啦。咩事？唔知喎。你家姐揾你喎。冇㗎。唔係真係把聲。 Enderman 你打完。你食金蘋果啦！食咗。我哋睇下阿樂嘅直播啦。死鬼咗。死鬼咗！我16呢就我食晒啲經驗。有冇搞錯？好似。其實咧，我係見到一樣嘢。有冇發現咧？其實街邊有張床。我就話底下依張。我想瞓啊！突然之間。你會自殺噶？係會智障咧。咁我哋今日挑戰中介龍嘅時候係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！希望你哋支持我，俾個 like 我同 subscribe 我訂閱我。